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 M 幣男人嘅浪漫。咁啊，今日嚟睇嘅呢部咧就係大行嘅 K3 Plus 嘅平行版。咁啊，啞黑色啦，咁啊又係黑武士啦。咁今次掹呢個組件就犀利啦嚇。咁啊，成部睇落去咧非常之咁科幻嘅。咁主要配色咧，佢呢一隻咧就係 Tiffany 嘅一個藍色嚟嘅。咁啊，成部車咧改剩翻個架同埋支頭柱嘅啫，咁啊全部都改晒嘅。咁對轆咧就改咗18寸355嘅規格啦，咁淨係對轆咧講緊5位數嘅數字啦，咁啊其他唔講咁多啦，係咪先？咁啊講心不講金噶嘛，咁啊浪漫嘅嘢梗係就自己嘅啦，中意點樣改點樣襯咪點樣做咯，係咪？咁啊仲有個座位咧都係原裝嘅，咁個座位咧個客人自己會帶嚟嘅，咁啊可能珍藏咗多年嘅一啲唔知咩座位啦，咁啊最後自己賣埋個齋佢，咁就為之 very good 啦。變速咧原先係9速嘅，而家改咗11速嘅 Shimano 啦。咁呢支橫把就鈦合金 Widia 嘅直把嚟嘅 ，Widia 嘅 CNC 偷空嘅一個手把啦，咁同埋一個 Widia 嘅手筒，咁亦都係人體工學嘅。車主保留翻咧原裝嘅大行伸縮頭柱啦，咁啊3條外線管咧都改翻呢個 Tiffany 嘅藍色啦。全車所有線管咧都包得非常之靚仔嘅，咁呢一個豬鼻咧亦都係 Widia 嘅啦。再襯翻呢個 Widia 藍色嘅 headset， 咁啊又可以順暢啲啦。咁呢支頭叉咧就係 Silverlock 嘅一個碳纖叉啦，金標嘅，再配呢個355嘅 C44 12K 碳纖紋嘅一個車框啦，咁啊連埋呢一個空 Jack 嘅 Swappy 胎。咁前面泥檔咧都係 Widia 嘅呢一隻藍色啦，咁啊襯翻落去咧就非常之靚嘅。原裝大行 K3 Plus 呢個平行版咧，咁成個車架啲焊位做得非常之靚嘅，咁中間接扣位都係用呢個 Widia CNC 嘅啦，咁啊成部車咧就啞黑配金色，咁啊再撚啲藍色咁啊非常之咁特別嘅。咁呢個大盤咧就行 52T Widia CNC 嘅一個中空柄啦，咁啊全部位置可以偷嘅都偷晒啦，咁呢啲就係輕得嚟又結實嘅效果啦，咁啊成支俾你睇下，啲窿偷到。腳踏就用 Sapiens 嘅接踏啦，都係襯翻顏色啦。傳動方面就用 Shimano 嘅 Ultegra 11速嘅，咁啊再襯翻呢一個藍色嘅飛輪啦，咁都係11速啦。咁啊11 30個 T， 非常之輕量嘅呢隻飛輪。車鏈用翻中空黑藍色，咁啊又可以襯翻成部車啦。咁啊頭尾花鼓都係呢一隻藍色啦，咁啊襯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後邊個泥板咧亦都係 Widia 噶啦，座管扣亦都係用翻隻 Widia 嘅孖扣啦。咁上高有個水壺架嘅。咁啊後加嘅都係要襯翻色啦，咁啊成支 seat 通咧亦都係呢個 Widia 嘅鈦合金啦，咁呢張原裝凳咧就等佢埋齋啦。咁原裝嘅磁石級位咧亦都保留翻嘅，咁啊用翻原裝嘅一個鮑魚嚟嘅。咁呢度可以睇到啦，成條咧藍色嘅走線位啦。咁呢一個車架咧係有呢個馬甲線嘅設計嘅。咁啊中間呢個 BB 位啦，亦都係呢個 Widia 嘅，都係用翻呢一隻嘅藍色啦。咁啊，最後嚟睇呢支腳撐啦，咁啊都係 Widia CNC 嘅啦。咁啊，小弟又未見過啲咁瀟灑嘅腳撐嘅嚇，咁啊做得非常之有心機嘅。咁啊，磁石吸盤位啦，咁後邊鮑魚同前面都係一樣噶啦。咁基本上成部車嘅配搭咧就是咁樣的。咁我都唔知講咗幾多次 Widia 同 CNC 嘅啦，咁啊大家可以數一數啊。咁咧成部車睇晒啦，係咪非常之咁正咧？咁頭先我磅過部車啦。就大概咧就9.5 kg未到嘅。咁啊最後咧多謝晒呢位客人咧幫襯我哋 M 幣啦，選擇我哋 M 幣買車即買即改，咁啊仲改得咁行添。咁如果大家都想有樣學樣咧，好似係咁改咧，歡迎 WhatsApp 我哋啦，電話就係62740501嘅，咁啊歡迎大家查詢同埋報價嘅。咁啊影片嚟到最後啦，如果大家覺得呢部車改得非常之咁正咧，歡迎喺留言區落個1字話俾我知啊。好，咁今集嘅 M 幣男人嘅浪漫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M 幣 Michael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嚟嘅，喺度代表 M 幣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